出場嘅選手係來自中華台北1號線，係來自中華台北嘅姚廷晨。Okay, the first one, 101 is from Vanessa Tang from 101 Ishii Miku from Japan。係咁女子2號線嘅係來自日本嘅石井美樂。咁1號線嘅選手石井未來咧，咁佢今年就24歲啦。咁佢對上就參加咗 Bouldering Japan Cup 2024，咁得到第6名嘅成績嘅。咁佢今次都係希望參加比賽係盡量可以盡自己嘅最佳努力啦。咁而103號咧嘅姚廷臻啦，中華台北嘅選手啦，咁佢咧都係原來咧佢14歲咧就已經開始爬石㗎啦，咁去到而家咧其實都爬咗差唔多10年㗎咯喎。咁運動攀登咧對佢嚟講咧就係咧令到即係會 feel 到自己感覺就會渺小啦，同埋咧就會有一啲進步嘅空間，係 keep 住佢咧係咁咧不斷咁進步嘅喎。而佢咧對於運動攀登咧都好重視嘅過程啦，同埋咧同自己身體嘅對話嚟嘅，係啦。咁都希望佢咧今次嘅比賽咧都會可以享受到啦，同埋咧都冇遺憾㗎。祝你好運啦！咁現場嘅朋友啦，都見到你哋咧有幫手拍緊啲片喎，咁記得啊踢翻我哋 Hong Kong CMC HKCMCU 啦，中國香港攀總嘅 Instagram 啦，仲有係 Asian Cup Bouldering 喎，即係我哋亞洲杯嘅 Instagram official 嘅 account。咁到時咧，我哋可以幫你 repost 翻啦，就會咧等你嘅精彩片段可以一齊分享，亦都等咧更加多人認識我哋香港嘅抱石運動嘅盛事啊！咁你睇到啦，石場上面咧嘅石頭啦，其實咧都由我哋一眾嘅定線員 route setter 咧去精心設計同埋準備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我哋嘅 hole 有唔同嘅形狀啦，而且有一啲咧就比較粗糙啦，有一啲就光滑啲，係啦。咁咧兼呢啲 hole 咧嘅設計都係咧考驗緊賽員嘅唔同嘅技巧嘅。你哋見到佢哋隻手咧可能白雪雪啦，個身都有啲粉。咁咧就係因為咧，佢哋咧用緊一啲美粉去幫自己咧吸走啲手汗，令到咧就爬緊嘅時候咧就唔會太跣啦。咁同時間啦，佢哋咧都可以留意下啦，賽員咧有啲小動作㗎喎，例如拍下、戳下粉袋啊、吹下啲粉啊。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動作咧，去令到咧幫佢哋咧去調整個心態啦，去嘗試咧每一個 attempt 嘅。Come on，加油！干吧，干吧！係啦，咁大家會見到啦。俾啲掌聲啊！